戲劇場《螳螂捕蟬》完成第4場任務，多謝大家。有請我導演李國安呢度。我哋仲有好多幕後高邊層要多謝佢哋㗎，包括我哋嘅編劇潘惠森先生潘 Sir， 我哋嘅佈景設計阮漢威，燈光設計蕭健邦，音樂及音響設計馮展龍，服裝造型設計 Alan化妝 Jenny髮型 Patty 鐘，仲有製作團隊，製作總監陳寶如、Bobo Chan， 我哋嘅 SM 麥海欣 Mandy，DSM 李蘭西 Nancy， 仲有我哋 ESM Isaac。仲要多謝我哋嘅平面設計總監 Frank Chan， 同埋我哋嘅平面攝影 Lawrence Lee， 仲有我哋嘅公關宣傳團隊 CEO Entertainment， 同埋宣傳錄像製作 CEO Production， 多謝佢哋。仲有我哋嘅大會攝影 Danny Lui 呂浩然，多謝佢。仲有幾個單位需要大家愛，俾啲掌聲佢哋嘅。包括係我哋嘅跳舞伙伴學飛，我哋嘅香橙贊助果醬，仲有攝影時候嘅眼鏡贊助零色光學，當然最重要就係西九戲曲中心各部門嘅同事手足，多謝佢哋。咁我哋呢次演出咧，我哋有2份小嘅紀念品。大家本長刊反轉佢，望咗個長刊封底咧，就會見到一支印刷精美嘅一支係全球第一支無糖嘅咖啡甜酒，係晨曦劇場同單優蒸餾所合作出版呢個嘅呢個限量版，每一支上邊咧都有一個獨特嘅數字，同埋如果喺前台買咧，會有機會抽到一支酒係會有阿淑儀同埋阿秋生嘅簽名㗎咁樣。另外咧，我哋仲同另外一個本地嘅好出名嘅品牌叫做 Middle Rock 合作推出咗一套6款嘅殺手鐧開運貼紙。唔講得少，所有設計都係由阿大師兄指引點樣畫出啲乜嘢figure。係啦，大家想知道詳細係點樣呢？咁可以睇得到啦。首先當然就係有我哋2個主幕嘅超版公仔啦。阿淑儀，呢個淑儀係咪好得意咧？有條辮仔喺後邊，跟住呢個大師兄啦，大師兄。咩啫？呢個係你個超版公仔啊！你呢個我做咩啫？你俾嗰度扶我講啊嘛。仲有幾個？你俾 Lucy 佢。勁啲嗰啲咧，陸續有啊！呢3個 figure 係阿大師兄指定咧，一定要有包含裏邊，因為好代表到個戲㗎。包括你都講埋啦，我仲講咩？你講咗啦，你都。你仲有得補充？係呢個真係豆腐嚟㗎，有病醫病無病止痛啊！你翻去但唔係梗係唔係咁大塊啦，即係細塊嘅，翻去咪貼住個頭瞓覺咯，幾靚㗎！仲有咧？仲有咩啊？有咯，咪得個靚字咯。Lucy 咯，Lucy都係你指定話要出㗎。係啊，Lucy 啊，我夢想嘅情人啊，呢個係。係啦，橙嘅要阿淑儀介紹下啦。係啊，新奇士啊，係啊，充滿維他命 C 啊。但係我覺得最好就係用一句，食個橙就冇事。當你哋即係攞住即係嗰塊貼紙啦，譬如翻工你貼喺側邊啦，你谷氣嘅時候咧，受咗氣嘅時候咧，或者係做嘢唔順意嘅時候咧，你望下佢，食個橙就冇事㗎啦。OK。咁呢2份精品咧喺左手邊個大堂嗰度嘅小賣部咧就可以俾大家選購㗎啦。咁喺呢個時候，我要將翻支咪，你有支咪喺呢度㗎啦，交翻俾大師兄。我講咩啫？唔係我講咩，我要講咩？問下今晚。問下咩？今晚咩？今晚有冇人生日啊？邊個啊？正日喎。正日喎，正日喎。呢位小姐。你好嘢啊你。仲有冇先？仲有冇先？仲有冇？正日啊！2位，呢位小姐同埋嗰位先生，係咪冇啊？係咪正日？好啦，咁恭喜你啊！好，恭喜你哋啊！我哋會送一個精裝嘅。你哋要買多一張飛啊！到時同埋大麥嘅精裝版甜酒送俾你嘅。睇下一個好靚嘅幕。
啊，仲有位啊，叫大家即係因為咧呢個戲咧其實隔咗25年再做啦嚇，唔可能再隔25年再做㗎啦，隔多1年都做唔到㗎啦其實。咁其實呢次係最後一次，即係我覺得係好寶貴嘅機會，希望咧所有啲飛都可以即係唔係淨係錢嘅，呢個唔係錢嘅問題，呢個係一個概念嘅問題。希望大家可以幫忙啦，即係啊各位朋友啊，未睇嗰啲啊，喺咩話 Instagram 係嘛？寫下 IG 係啦，真係 IG 啊咁樣寫下嘢啦。大家可以影一相。但我今晚睇下，喂，全部都好似冇乜剩嘅位，淨係前邊呢一個位剩咗俾我媽嘅呢個位，擺喺上去。係啦，所以大家先好開心。我哋同場加演仲有一幕嘅，就係答問環節 Q&A， 早幾晚係非常之氣氛好好㗎。咁我哋準備 Q&A 出嚟啊！嚟緊。咁咧，我哋會答幾條問題啦，大家舉手咧，我哋有同事就會俾咪俾你㗎啦。不過組織俾我哋支咪咧，就淨係下邊堂座先接收到。咁所以咧，下邊嘅朋友想有問題或者有嘢分享，或者有嘢同演員、導演講都可以㗎嘛。我有問題啊！睇下有冇人舉手？靠觀眾啊嘛，可能諗一諗嘅要，係啦，諗到嘅即刻舉手，我哋有同事就會俾支咪俾你㗎啦。好，多謝各位。諗俾大家可能諗咩問題咧？嗱，其實早兩場咧，上面觀眾咧有人好個 projection 咧，都冇咪都照問嘅。咩叫 projection 啊？即係投影。其實咧，而家做劇場咧，世界艱難嚟嘅，所以其實有你哋嘅存在，我哋先至有能力繼續演落去。嗱，我想講嘅係，當然我係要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多謝大家支持啦。其次就係希望大家支持我哋之餘，都可以支持其他劇團。多謝大家。多謝大家。係冇問題，冇問題㗎先。係。排戲排咗幾耐啊？嚇？排戲排咗幾耐？排咗幾耐啊？我唔知㗎，我係咁排嘅，個禮拜咗，個半月。但係我哋想爆咧，阿大師兄咧2月已經背晒。一早已經背晒台詞嘅，佢哋就。我係由演藝學院開始就已經背晒台詞。係啦。同埋佢記得好好㗎，佢間唔中係成個洗下落 monologue 都可以仲記得講出嚟。呢個係鐘景輝院長教落嘅咩？即係實質啊嘛。係呢個係演員嘅紀律，冇錯。有個操守一定要背好台詞先至係。嗱，見你講台詞。好啦。唔好再 hea 落去啦，大家翻屋企沖涼瞓覺啦。咁今日就大家早啲翻去休息啦喎，冇最後機會，有冇？嗰位小姐，喺嗰度。哦。嗰個。學台咗嘅中間阿 Benny 嗰個位置咯。大家好咁就好開心今晚睇到呢個演出啦。咁其實咧，我哋都知道香港而家做舞台劇係越嚟越困難嘅。場地啊，同埋 budget 嘅問題啊，演員嘅問題。咁因為呢啲咁精彩嘅劇本或者咁好嘅演員啊、導演啊咁樣，咁我想問下嚟緊大家會唔會仲有啲咩其他嘅劇種，即係場內入面有其他啲舞台劇啦，咁會唔會仲有啲 promotion 或者係有啲咩劇種可以帶俾大家咁樣？你講我哋嘅劇團，冇錯，其他係你嘅劇團。未諗啊，邊個都要做。咁邊個諗啊？做完先諗啦。或者出年做個 sell 啦，好嘛？都諗緊，因為一世人都要做翻一次。
寫咗好多歌啊，其實唔係所有歌係情歌嚟，可能有啲肉麻嘅。我多謝支持。點解此起彼落嘅聲嘅？係啊，佢叫你試下。舉手上。試下咩啊？或者鼓勵嘅説話都可以㗎，唔一定要問問題㗎。你試下，係咁啦。嗱，諸事是那時快，嗰位白色帽嘅先生舉咗手。係，hello。中間度。你繼續舉手，係啊，繼續舉。係啊，你舉完我哋嘅電視啦，睇得到你。你舉咗，我哋首先啊。你講到咩啊？你手定舉手嚟？係啊，我寫緊個粵語 pop song 咧，成日改編雷雨嘅。如果雷雨，哇！揾你做周學，你又係喺度做周學員咧？係啊，做四鳳咩？你會唔會啊？其實？粵語歌聲啊！哦，睇下劇本先啦。我去你 Facebook 揾你。我就唔要你激死我啊！俾多一個觀眾，係咪後邊？唔係啊，今日有一個頭先舉手，係啊，嗰度。想問下你哋嘅劇團會唔會有機會考慮去海外會啊，演出？多倫多考慮咁。呢個係溫哥華嘅，呢個係英國嘅。跟住佢埋你多倫多。多倫多，交俾你啊，多倫多。有冇人睇㗎？有喎，有觀眾啊，有佢啦，起碼有。啱唔錯。多謝你支持。好。好啦。係咪？但頭先後邊個真係人舉咗好耐手啊！我見到。你做。先生。你好啊，我想問下咧，點解隔咗25年會想要呢個 show 嘅？因為我25年前我仲好細個冇得睇。25年後你又冇咗又睇唔到。即係時間啱啱好。係啊，因為諗唔到其他劇啦。其實唔係㗎，呢個劇咧，呢10年裏邊咧，我哋開咗審期之後，你係唔止係有一次嘅，其實大聲。我係咩？真係。都話要做呢個戲。有啲咁嘅事咩？不過話冇腳咁樣。我除咗對白之外，我係乜嘢都唔記得嘅，所以你講過嘢我都唔好記得㗎。係。點解？你有冇其他原因我哋做呢個嘢？咪好腳咯！我哋有淑儀啊嘛，撞到我哋呢幾年咁。我覺得最緊要就慳錢。有好多其他都慳錢嘅。簡單，不過原來其實都唔慳㗎，真係落本嘅啫。尤其是張床真係好靚啊！我哋張床係用一個木藝藝術家同阿郭文輝合作嘅嗰個。特登叫佢做木藝嘅精品品牌。入邊係冇釘嘅，全部入榫嘅。係啊，好靚呢張床。好香。其實我真係諗過咧，係咪每一次完咗場就問下有冇人買翻屋企啊？真係好嘢呢張嘢真係。不過好麻煩啦，手好重嘅呢張嘢。咁好啦，咁我哋講咗去邊啊我？咁冇。話2樓都勁啊，喺度入手嗰個。喂 ，Hi。你有事啊？我想問25年前做嘅呢個角色，你揾呀？聽得好清楚啊！你睇好似。25年後再做呢個角色，個心態或者個演繹上面會唔會有啲唔一樣嘅感覺啦？真係好啦，即係證明你咧完全都係25年前冇睇過。25年前我已經有睇
解我覺得一樣咁辛苦咧？係啊，真唔知點解喎。廿年前其實你做咗嗱，廿年前又係呢個傻仔都係 Vigo 導演啊。係啊，點解我廿年前覺得咁辛苦咧？咁你廿年，同埋廿年前我真係成個禮拜冇沖涼嘅做個角色啊！嗱，呢個要講啲古仔啊，係啊。第一咧，嗰個台係斜嘅，排嘅時間好長。同埋好辛苦，一斜咧，你由朝到晚咁樣咧，好辛苦。第二咧，我哋排嗰度係邊度地方話？茶果嶺啊，茶果嶺出邊咧就啲漁船啊，或者而家可能唔同咗啦。咁喺間廢嘅學校，冇冷氣嘅夏天。咁於是咧就排咧，咁我嗰陣時係着條短裙，咁啊仲短啲，短褲咁啊排。排完之後咧，咁成6點幾7點，佢仲要俾 notes 咧，即係排完之後要講一大輪，講到成6點幾7點，我好肚餓，已經好想翻屋企。我一上車就開着個冷氣，一路吹風吹，然之後翻到屋企就開個冷氣，連飯都冇力食就瞓覺。如是者咧就每日排完氣就翻去就瞓覺，排完氣就翻去就瞓覺。咁於是我開始排嘅時候咧，發現陣聲風啊！咁我就個心就喺度諗啊，梗係呢度對面係嗰啲漁船啦，一陣咁嘅味，即係一陣喎，又唔係話好大好臭喎。終於有日食飯嘅時候，我坐喺個地下度攞住個飯盒，發覺原來啲味係喺自己個身度發。咁我先發覺唔係體臭咁簡單啊，係魚腥味啊，直情係1個禮拜冇沖涼啊！我嗰陣時係，所以我嗰陣時候可以叫 method acting 啊，係方法演技啊。同埋我估你嗰日食呢個鹹魚肉餅飯，應該唔係，嗰度冇呢個冇食嘅嘢。我呢個咩叉蛋飯先，叉蛋飯都有鹹魚味，不得了。係咁啊！呢啲係即係小插曲啦。好啦，我哋今晚嘅時間差唔多啦，好多謝大家，歡迎大家將啱啱影咗嘅相喺你哋嘅 social media 平台嗰度 share 出嚟，跟住 po 翻螳螂捕蟬，我哋嚟緊星期2同埋禮拜4嘅場次，仲有機會有最後一場都有小許飛嘅。仲有嗰啲位未買，係啊，喂，幫手啦！係啦，多謝大家支持啊，多謝。